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山 CA 張錦榮，今日帶大家嚟睇一睇我哋馬鞍島銷冠樓盤中亨智慧城。依家我哋喺個小區正中央，呢個小區都係非常之 OK 嘅，俾大家參觀下小區環境。等下咧，再同大家上去睇一睇我哋個樣板間。OK， 好，依家我哋嚟到9棟嘅一個架空層，之後咧，我哋呢度打造咗一個乒乓球嘅主題運動設施。我哋每一棟咧都有唔同嘅主題。而家我哋企喺度嘅9棟咧就係打造咗一個乒乓波嘅主題。然之後咧呢個活動休閒空間咧都有空調嘅。好，我哋再睇一睇呢邊我哋嘅小區入戶大堂。OK， 接下來我帶大家上去睇一睇我哋嘅樣板間。好，依家嚟到我哋嘅樣板間，我帶大家參觀一下我哋117個戶型。我而家117戶型咧可以做到5房。嗱，帶大家參觀一下我哋嘅海景陽台，非常之 OK 啊，景色非常之靚，無敵海景啊！好。嗱，依家我哋樣板間咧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 L 型廚房。好，帶大家參觀下我哋嘅房。嗱，呢度我哋可以做一個書房，之後咧呢度係一個工位。嗱，長輩房。呢度可以做呢個衣帽間，又可以做一個兒童房。嗱，呢度係我哋嘅主人間，大套間嘅。非常之 OK 啊，海景房。好，依家呢個戶型咧係最後30席啦，14000幾咧我哋就可以擁有啦。OK。